大家好，歡迎收聽聊 Pet Pet，我係 Emily 啊。咁呢，今次想再多謝多一次幫我錄 intro 同 outro 嘅朝朝。咁呢，因為呢，佢媽咪同我講啊，朝朝呢話呢把聲即係嗰個聊 Pet Pet，喎喎喎嗰個同喵喵喵嗰個呢係佢嚟嘅，但係朝媽媽呢就話唔係你嚟嘅，係 Emily 姐姐自己去錄其他喎喎同喵喵。但係呢，我想話俾朝媽媽聽。朝朝你係啱噶 Emily 姐姐真係用咗你段聲帶，所以你可以好大聲話俾媽媽聽，呢個係你嚟嘅。唔知大家記唔記得我去咗澳洲訪問 Taco 呢件事呢？訪問佢完咗之後呢，其實呢，我就去咗呢個 Rescue Centre 嗰度呢，做咗半日嘅探訪嘅。其實真係好彩，其實因為呢，好少突然間可以做個咁嘅探訪啦。咁除咗去一啲野生動物園之外呢，即係除咗做一個參觀啊，咁其實可以更加了解到究竟澳洲做一啲 rescue 嘅譬如你通常見到落橋裏邊點樣拯救啲動物啊，拯救樹熊啊、袋鼠嘅一啲過程，可以親身睇到佢哋嘅 equipment 啦，去到佢哋嘅一啲手術嘅地方啊，醫佢哋嘅地方嚟到去參觀嘅。咁亦都唔係太多關子啦。咁事不宜遲，馬上進入澳洲 Queensland 嘅外傳 RSPCA。大家好，歡迎收聽聊 Pet Pet，我係 Emily。咁上次咧，大家聽完我同 Taco 喺澳洲嘅嗰段訪問之後，唔知大家有咩諗法咧？係啊，其實咧，百年無一處，即係但係終會變成真。我唔知你用得啱唔啱啦，即係我唔知 Taco 聽到呢段嘢覺得佢講咩啊？係啊，即係我想講嘅係，即係阿 Taco 佢真係喺呢行10幾20年，即係當佢去到一個目標嘅時候，其實佢已經係眯埋眼都即係已經可以見到冇，即係我覺得我好 so proud of 佢呢件事嘅。咁我希望佢喺澳洲嘅時間繼續努力啦，咁啊為佢自己目標同理想繼續加油啦。咁我哋 keep in touch 啦，係啦。咁好啦，今集咧我想講咧就係上集講到話我其實有去到一個叫 RSPCA 係 Queensland 嘅一個Adoption Centre 啦。咁其實佢就如果譯翻咗中文咧，就係昆士蘭皇家防止虐待協會嘅。咁其實即係當然佢好自不然係一個慈善機構啦。咁亦都係昆士蘭嘅州長即係贊助嘅。咁有啲似類近香港嘅 SPCA 啦。咁當然我唔知可能佢個 board 係點啊。咁我哋唔討論呢啲問題啦。咁佢其實都喺 Queensland，我知佢100年歷史。咁係一間即係你當佢因為係贊助啫，咁都係一個非政府嘅社區慈善機構嚟嘅。咁你可以想像，即係非政府慈善機構，即係佢嘅營運資金啦。除咗當然政府有donate過去啦，咁亦都好靠一般市民嚟到去做呢件事嘅。咁佢其實除咗一啲surgery 或者係一啲領養嘅活動之外咧，其實咧我覺得佢最特別咧係有做一啲叫咩野外動物啊，例如啦，佢有做貓頭鷹啦，有做即係好出名啦，樹熊啦、袋鼠啦，或者我唔知香港叫咩啊，總之台灣就叫咪帶狐，咁就一隻好細嘅一隻好似老鼠嘅動物，咁但係又好似有個披肩咁樣一棵樹飛一棵樹咁樣，我唔知香港叫咩啊 ，sorry 個真係冇辦法揾唔到個名，唔係揾唔到，我冇特登去揾個名咁，但我都堅持佢叫咪帶狐，因為我覺得個名好靚啦。咁咧呢個 RS 即係其實應該咁講 Queensland 咧係有10個呢啲嘅收養中心嘅。咁特別咧其實係Brisbane 呢個咧就有一個野生動物醫院啦。咁所以我就其實就去咗呢度。咁好奇妙，唔係好奇怪，好奇妙嘅。咁我雖然係一個都幾好願意試新嘢啦，咁但係咧我係如果我真係決定試啲新嘢咧，其實我會少少劣地嘅。咁所以其實我 send 咗 email 去，跟住同埋因為我知道佢啱啱喺我去嘅日子之間有一個類似茶會嘅嘢，咁就其實最主要一個茶會就講翻佢哋
喺嗰一年啊做咗啲乜嘢啊，有啲咩其實 update 翻啲你當係 member 或者 non-member 嘅人，即係啦，即係總之話翻俾大眾聽佢哋做緊啲乜嘢。咁我 as 一個唔係本土嘅澳洲人啦，咁英文亦都唔係流利到，哇！我要聽個 speech 係好容易嘅一個人啦。咁但係即係所以我就好劣咁樣，即係 Taco 又要翻工，咁我單拖過咗去嗰個地方。咁仲要去之前一日咧，我仲睇佢死啦！你係咪真係唔陪我去啊？我自己單拖去好驚喎。咁但係我 confirm 咗佢又可以 visit 嘅，即係因為我係聽完呢個茶會，咁我都 confirm 佢其實可以參觀佢哋嘅西，我先好雀躍或者好非常之有衝動要去呢件事咁樣，咁但係都係會劣嘅。咁好啦，咁去到第二朝，即係前一晚之後第二朝啦，咁我就自己一個人攞住佢張 City 卡，咁就坐火車咁轉咁樣，即係去啦，Taco 去翻工啦，係啦，跟住之後咧，一落到車咧，就其實佢你可以想像佢有少少似。可唔可以講舊底嘅大學站？唔知有幾多人知舊底嘅大學站係啲？總之就唔係好似而家咁啦。總之就係啦，大學站咁，但係兩邊就有一啲類似可以坐嘅位置啦。咁後邊有一個涼亭咁樣，即係坐緊涼亭咁。嗰涼亭嗰個位置嗰個窩咧，即係個背後嗰度咧，就其實好大隻字話俾你聽，你已經嚟到 RSPCA 嘅，即係嗰個總部嘅，即係嗰個地方嘅嗰個 area 嘅。咁所以我就好知道自己冇嚟錯地方啦。咁跟住之後啦，咁我因為冇車啦，咁其實我都跟 Google Map 行嘅啫。咁我有少蕩失路嘅，咁亦都喺即小趣事啊。我覺得呢啲係好正常嘅事。喺我過馬路嘅時候，咁佢唔係一啲好似香港咁話好大條路啦，你可以好直率地過馬路。咁有啲樹林啊，嗰啲葉嘅位置啦，其實咧嗰時仲驚死啦，我唔俾人拖入樹林打，跟住之後跟住俾人放喺山頂多咗嘅。但係咧，我想講喺個地下咧，真係見到一隻雀仔嘅骨頭，咁所以你當塵歸塵土，塵歸塵土歸土嘅感覺啦。OK， 多咗，唔好意思。好啦，跟住之後咁我去到嗰個地方啦，咁其實佢哋好明顯就係有堆好似類似學生嘅又會去參觀啊，咁話佢哋有 cafe 啊，有一啲 forest 啊，有 op shop 啊，op shop 就係好似救世軍咁樣嗰啲賣一啲 donate 翻嚟嘅即係物品咁樣就捐俾佢哋，咁我哋再賣過去啦。跟住之後亦都寵物店啦，咁亦都有 school for pet 啦，即係寵物學動物學校嗰啲咁樣啦。咁當然有叫做醫院啦，都有嘅。咁我去到茶會嘅時候咧，其實我都早咗去嘅。咁都多我可唔可以講個 auntie uncle 咧？咁都有嘅。咁佢哋就分咗幾個，即係有餅有 cake 啊，有嘢飲啊，咁啊大家先吹下水啊。咁我一個 Asian face 坐喺度咧，咁就少惡嘅，係啦。anyway。咁喺佢哋分享，佢除咗講拯救袋鼠，佢哋嘅車係點樣，咁啊佢哋遇到啲咩問題啊難題啊之外咧，亦都有醫生啦嚟到去講啊，其實佢哋遇到嘅動物，即係遇到嘅狗貓最近 case 係點啊，跟住 case 之後其實佢哋又已經有被領養嘅。咁其中一個我覺得幾值得分享咧。有個狗狗咧叫做 Branny 啊，唔係好識讀佢名，唔好意思啊。Barney，佢就係一隻喺野外揾到嘅狗。咁佢揾到嘅時候好記得，佢話即係醫生講，佢揾到嘅時候咧，其實佢成身咧就已經爛皮膚啦。咁佢即係醫生用咗好多方法嚟到治療佢都唔得，以為皮膚病啦、cancer 啦、其他一啲入侵性或者非入侵性嘅問題啦，全部試晒，所有嘢都唔得。好啦，咁佢哋就做 DNA test， 係啦，冇錯，你冇聽錯，係 DNA test。咁 DNA test 之後咧，先發現佢其實係擁有10到20種嘅狗嘅品種嘅 DNA，
即係意思咧，佢係超級無敵唐狗，sorry，唐狗係我哋叫啦，超級無敵 mix。咁咧佢係對紫外線敏感嘅，冇錯，係對紫外線。我又好唔會咁 surprise 呢件事，我唔知 surprise 紫外線敏感。咁所以其實你見到爛皮膚咧，即係冇精神啊，好似病病地啊，佢因為對紫外線敏感。咁所以後期咧，嗰間即係診所啲醫生咧就為佢特製咗一件防紫外線嘅衫。咁我都會 share 啲相喺 Flat 嘅，咁大家可以睇下啦。咁最開心一件事咧，佢最後咧就揾咗一個好愛佢嘅家庭嘅，咁好開心啦，係咪先？咁跟住其實途中當然亦都有即係醫生隻狗狗都係行啦，即係好 friendly 啊咁樣。咁亦都有 call centre 嘅同事啦，即係佢哋嘅同事啦嚟到分享啦。咁亦都有一啲，即係其實 call centre 我都好想分享即係聽到佢哋有幾咁艱難啊。當你接到一個 call 點去解決啊？咁可能其實佢哋就好似急症室咁樣有陣時佢淨可以聽，又或者佢冇辦法好精準地知道。假設有隻樹熊喺野外受傷，佢要用佢嘅 skills 嚟到去聽清楚究竟嗰隻樹熊喺邊度。咁佢有分享嘅，咁亦都有講到話，可能有啲人打上去係睇到人哋係虐待動物嘅，咁係需要佢哋幫手嘅。咁佢哋點樣去知道呢件事啊？點樣去處理啊？咁佢都有分享啦。咁再嚟咧，到最叫唔叫神秘咧？唔叫神秘，即係拯救樹熊嘅過程嘅人，亦都有去分享啦。咁跟住之後，佢哋可能會定期去某啲位置，即係可能知道嗰度係樹熊嘅集居地，或者嗰度比較偏多樹熊嘅，攞嗰個望遠鏡就去睇啦。跟住之後，咁可能真係見到佢受傷啦，或者無量無色比較有啲偏差或者少，佢就要拯救佢啦。咁可能佢都有分享到，因為樹熊好奇怪嘅，佢要食翻原本佢嗰 area 嘅尤加利葉，即係意思我假設沙田有尤加利葉樹，但係你拯救嗰隻樹熊咧係喺黃竹坑嘅，咁沙田嘅尤加利葉咧係黃竹坑拯救翻嚟嗰隻樹熊係唔食嘅。咁可能即係你知澳洲地大物博啦，咁我揸車可能2個鐘啊4個鐘咁樣，咁所以佢哋就可能1個禮拜就要來回咁一次。即係假設佢喺黃竹坑救到嗰隻樹熊翻去 centre 嘅時候，咁就要去做呢件事啦。咁我都有見到嗰個真係去斬樹嗰位同事，即係捧住啲尤加利葉翻嚟嘅，就哇咁樣咯，即係哇成車都係好勁。Anyway，咁佢哋都有 show 咗佢哋嗰架 rescue 袋鼠嘅車俾我哋睇啦。咁就話啊，其實佢點樣特製架車啊？咁個車可以做啲乜嘢啊？咁佢哋都有講嘅。咁呢啲我都有相可以 share 俾大家睇啦。咁亦都有見到佢哋嘅醫療中心啦。咁醫療中心就係真係哇！你好似睇寫人心人術妙手仁心太久添。即係總之你係睇啲拯救動物嘅 Netflix 嗰啲特效，咁你就見到嗰啲位咁。我都有相啦。咁我好啦，我要再分享2件事。另一件事咧就係佢哋會有叫做善終服務嘅。咁當然對於澳洲嚟講，或者對啲地大物博嘅人嚟講，佢哋會選擇係買喺自己後花園啊。咁亦都有啲可能住 apartment 就會選擇呢啲服務啦。咁當然相對價錢一定比翻香港貴嘅。咁亦都有啲比較香港領養唔到嘅動物，佢哋都會領養，即係開放領養嘅。例如 Pommy 啦，即係嗰啲迷你馬啦，同埋野豬。咁我想講咧 Pommy 嗰隻迷你馬咧，有少少慘嘅。咁佢嘅身世其實係嚟自一啲其實香港都有㗎。咁就係有一啲一啲牟利組織，即係商業組織，咁就將呢啲迷你馬就帶去可能學校啊、幼兒園啊，俾佢哋認識。但係可能嗰隻迷你馬本身
唔係好中意對小朋友嘅，咁所以好 exactly 過程點拯救我唔係好知道，但係嗰個 tour guide 帶我哋即係 visit 嘅時候，佢都有講話好明顯㗎。啱啱你哋嚟之前咧，一大班小朋友可能好嘈咁樣，咁即係咪好驚啦，離好遠啦咁樣。咁但係當我哋過去，可能我哋個 tour 得3-4個人。比較安靜啦，大人啦，咁佢就會好想親近我哋嘅。咁我覺得呢啲都係 base on 翻動物嘅性格嘅，即係冇100% 啱，冇100% 對。咁但係我真係非常 base on 佢哋嘅性格啦。咁由於咧呢個樹熊嗰一 part 係唔可以影相嘅，但係我終於明白點解啲人會覺得哇，見到樹熊咧，你個心會融化，覺得係天下間最可愛嘅動物啦。我先講啊，我冇去到其他動物園去睇樹熊，冇，完全冇，係啦。而我去睇嘅真係受傷或者病咗嘅樹熊，所以我同佢嘅距離咧，可能係2到3個身位。你會好仔細觀察到佢哋眼可能紅咗，佢哋毛比較稀疏，但係嗱呢啲嗱當然亦都有機會係人為令到佢受傷啦，亦都有機會係自己令到自己受傷啦。咁但係我自己淨係想講係話我覺得我去參觀樹熊、參觀佢哋 adoption centre， 我覺得呢件事係好有意義啦。亦都睇到啲人哋睇唔到嘅嘢啦，咁我亦都為呢件事好開心。咁我翻去同 Taco 講，我真係好開心做咗呢件事啊！咁樣係啦，咁當然如果大家下次去呢啲地方有機會，亦都有興趣嘅話，不妨去了解下，呢啲都係一啲好特別嘅 experience 嚟嘅。咁當然大前提唔係影響人哋嘅運作之下啦。咁我就呢個係我喺澳洲少少嘅分享，同埋咧澳洲離開佢 adoption centre 嘅時候咧，佢門口右手邊咧係有一個勁長嘅嗰啲 wall 啦，講貓嘅 history 啦，我覺得哇超精細，但我諗點解唔講狗咧？But 佢哋中意啦。咁門口就有啲鋪地下嘅磚咧，就 mark 咗嗰啲贊助人嘅名嘅，咁呢啲都係佢哋。即係幫手標呢個 adoption centre 嘅人啦，咁亦都係個少少貢獻啦。咁咧最後我想分享我攞到佢一本小冊子，我幾中意呢句説話嘅。佢話 Animals give you a better life, you can live them a better world。好 ，it's true。我睇到呢個其實對我嚟講幾即係唔係震撼 ，sorry， 多得滯，幾 impact 我自己。佢成為你嘅動物，成為你嘅伴侶，陪伴你開心唔開心所有嘢，你 deserve， 你一定要，你有能力嘅話就俾一個好嘅環境俾佢哋，好嘅世界俾佢哋。我幾中意呢句説話。如果大家有興趣想了解多啲有關 RSPCA 嘅工作啊，或者係做嘅嘢咧，即係當然其實我覺得。拯救動物即係不離開十常八九，但係咧，我最近就打開佢哋嘅 website 啦，我就見到佢哋做咗一條 YouTube 片咧，就係講教小朋友係安全地親近狗狗嘅，咁我都好想 share 俾大家睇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咧，都可以喺我 description 嗰度撳入去望一望。咁嚟到去了解多啲啦 ，share 出去啦。咁今集聊 pet pet 咧就嚟到呢集啦，嚟到呢度啦，係啦。咁希望大家繼續 like、comment、share 啦、subscribe 啦。咁我哋有機會下集或者有機會未來再去探下 Taco， 睇下佢啲或者邀請佢 oversea 嚟到講下。咁好啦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記得 share 同埋 comment 啦〜